準備入場啦，好緊張！哇！哇！大家好，今日咧就係連續第3日嚟到羽毛球嘅場地啦。咁今日同之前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咧今日係真係第一日正式比賽啦。咁而家咧就係下晝嘅2點左右啦。咁我哋準備入場去支持港隊比賽。好多人啊！全部都好高啊！今日明明係初賽啊，但係都超級多人啦已經。準備入場啦，好緊張！之前咧就咁攞住個 pass 咁行掂過啊嘛，而家要排隊，有啲唔習慣。一入到嚟咧，都照舊係會有個羽毛球場喺度㗎，有人打波啊！今次竟然平時冇㗎。嚟到奧運梗係要影個奧運環啦，咁所以我哋就排隊影呢個相。哇！好。哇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會場，不過我哋坐側邊啦，有啲可惜。而家混雙同女雙都同時間打緊啦，不過混雙就好遙遠，女雙就喺我哋面前。咁我哋希望佢哋聽到我哋嗌。鄧俊文喺嗰度啊，好遙遠啊，完全聽唔到㗎啦，我嗌嘅話。但係打得好緊湊，12比10嘅咁。3、2。嚟啊！做到！未得！哎呀！3、2。係。對面就有香港旗啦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咦，周圍啱啱完咗啦。我哋嗌緊嘅期間咧，即係我哋諗緊點解冇人啤住我啊咁樣啦。原來全部都係撐對面隊㗎。啱啱一完咗，全部人企晒起身喺度撐對面隊。唔怪之個個都喺度望住我哋嗌嘅時候。我覺得今場打得好，因為佢哋對歐洲一姐啦、前一姐啦，咁佢哋第2局咧係可以咬到刁時，而第3局咧都可以中間咧係咬住，只不過係最尾咧裁判俾張黃牌讓下停啦，跟住所以佢就即刻狀態 down 咗啦，就連輸。咁其實我覺得有啲可惜咯，不過即係繼續努力。而家因為淨係分組賽啊嘛，加油啊！好啦。趁而家咧法國隊打緊嘅時候咧，咁我出嚟咧去買禮物先。如果唔係陣間咧就塞死晒。咁我哋睇下個 gift shop 有啲咩禮物買先。呢個就係傳説中嘅金幣啊！睇咁有2個。有31件，但我着完之後着上身好似唔係好靚，純粹係人嘅問題。
乜見啊，咁就要快啲講。你開箱一下究竟買啲咩？咁首先要開箱咧，睇呢兩個 coin 啊，一個黑色，一個金色。後面我覺得係幾靚咯，即係有 Paris 2024，唔知大家見唔見？因為我覺得其他咧係冇呢個 logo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幾值得。之後咧就係有啲天啊，每一個咧都買咗少少，咁有啲咧就係俾屋企人，有啲係俾學生，有啲咧就俾再睇下邊個啦，因為都唔係買咗好多，先到先得。跟住我覺得呢個鎖匙扣係幾靚，咁所以咧就買咗啦。因為嗰陣時一開始諗咧，嗰個 coin 咧可能會整唔見，呢個可以扣住，咁永遠都可以留念到咯。喺我嘅角度嚟睇，因為我係好大頭下嘅，咁就係咁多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呢一條片啦。咁如果咧你哋識一啲 sponsor 嘅話，都可以即係睇下有冇機會 sponsor 我 out sponsor 試下。咁聽日咧會做啲咩內容咧？暫時都未諗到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可以咧喺留言嗰度打低，哇！你想我喺呢一度整啲咩片咧？咁我盡量一日一片啦。希望即係如果我嘅身體允許或者精神允許嘅話，咁暫時就係咁多啦。咁我繼續睇比賽啦。拜拜。